各位法師慈悲，各位居士大家阿彌陀佛。阿彌陀佛。請合掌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開示嘅內容，《法華經》3個唔同嘅主旨，去到由藥王菩薩本事品打後，全部都係講緊一啲菩薩行持過去嘅大菩薩，佢自己用乜嘢嘅態度，有乜嘢嘅行為係接受咗、信受咗《法華經》之後，然後咧佢去行法華嘅法門。咁你咪成日都問咧，究竟法華法門係點樣？講清楚啲咁樣，係咪部經其實有冇講咧？有講嘅。我先舉個例子先，就先嗰輪咧有信徒問我同老公嗌交，佢話嗌嗰下咧，其實佢自己都知道唔啱嘅。佢話但係無名火起，跟住咧嗌完之後咧，仲要面阻咗好幾日。佢話我明知又唔啱，嗌嗰下已經係唔啱㗎。之後嬲佢咧都係唔啱嘅，咁但係咧點解我都係唔得嘅咧？點解硬係要嬲佢咧？點解硬係要嗌交咧？點解我學咗佛好似唔用得翻出嚟嘅咧？佢話有冇辦法咧？嗱，佢嘅問題係大家嘅問題嚟嘅，佢只不過同老公嗌交，你哋換咗個 subject 啫，係咪？你有陣時你唔嗌，心裏邊鬧人都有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如果喺佛門裏邊對治呢啲嘅習氣，我哋唔能夠成日都話佢習氣嚟嘅啫，我撳唔住，由佢自己發，你唔得賴個習氣。佛陀喺《阿含經》嘅時候已經有講，佢話如果你凡事你而家遇到唔好嘅，你都賴係過往嘅因緣，而你唔能夠完全去勇於去承擔嗰個嘅後果同埋改往修來嘅話，你係一個愚痴嘅，仲有一個大大嘅愚痴嘅人。如果你下下都話我過往生我做得唔好，係嘛？呢啲係我過去我嘅責任嚟嘅。而家你從來你都冇承認過呢個係你嘅責任喎。而你唔正視佢，亦都唔去改佢，其實你唔係一個修行人，你唔係一個佛弟子，你係一個愚痴嘅人。佛陀係咁講，阿含嘅時候已經咁講。佢話眾生最基本嘅問題係我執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佢就叫你從翻呢個基本嘅問題去着手。其實係點咧？又係喺阿含嘅時候已經有講，就係叫你去逆地而處。佛陀點樣教咧？你逆地而處，你試下，而家俾人鬧嘅係你，俾人嬲嗰個又係你，咁你點？你乜嘢行為做咗喺人哋身上，你就諗一諗，如果個受者係你，你覺得可唔可以接受咧？將心比己啊！係嘛？好啦，如果係咁嘅話，你當下你就會立一立，又或者你啲言論、你嘅態度唔會咁過分。有啲人就話逆地而處，我好似仲有啲難添，有冇啲仲低啲添㗎？點樣低啲啊？好，佛陀就話啦，做咗之後，想減輕嗰個意業嘅業力，即係令到嗰樣嘢嗰個影響嘅程度或者個強度唔好太大。佛陀叫點諗啊？好啦，要收㗎啦，點樣收啊？佢諗下個果報。而家我哋話貪嗔痴嘅果報係咩嘢？貪嘅果報係餓鬼界啊嘛，係咪？嗔嘅果報係地獄道啊嘛，痴係畜生道啊嘛。咁你諗下，你發飆嘅係邊一下？我以我經驗啊，暫時我睇大家咧都係咧嗔心比較重啲。我哋成日都話當24小時咁計，8個鐘頭你唔會氣貪嗔痴嘅，瞓得覺啊嘛，因為咁剩翻16個鐘頭。你翻工可能而家翻8個至10個鐘頭，好啦，我又當你8個鐘頭，係嘛？隔離嗰個做多2張紙同埋做少2張紙都會令你唔滿意嘅。佢講個電話大聲啲或者個電話響大聲啲，又會令你唔滿意。你呢種少少嘅唔滿意都係嗔恨心嚟。係，凡係有唔滿意就已經係嗔恨心，只不過你嗔恨嘅程度有深有淺。8個鐘頭係嗔恨心，好啦，咁剩翻個8個鐘係乜嘢？你食飯啦，去街啦，係嘛？同朋友 social 啦，咁裏邊有冇嗔恨心啊？好啦，嗔恨心嘅嗰個相應嘅果報，唔係懲罰你㗎。只不過係自然嘅果報嚟嘅啫。和尚成日講自然三途，因為你起嗔恨心當壽命盡嘅時候，嗰個果報就已經係喺地獄度啦。
OK， 好啦，如果係咁嘅，你觀賞呢種自然嘅果報嘅時候，你響當下你個親近心會收。嗱，先比較經有講過啊嘛。如果你做善業嘅話，你去自念，日夜自念，隨起你呢個善業，你會加強佢嗰個善嘅果報，因為佢業力強咗啊嘛。明我意思係嘛？好啦，所以佛陀就話啦，咁啱，你咪從你嘅我執心去諗，你根本問題係我執，你就從你自己嗰個出發點去諗，你易地而處得唔得？當你去受呢個果報，你又覺得可唔可以接受？而家係因為你覺得唔 OK 啊嘛，你向佛陀求離苦得樂之法啊嘛，咁求咗你用先得㗎。所以接住落嚟嗰個比喻，佛陀咪話咯，開咗藥俾你，3碗水煲成2碗，然後倒咗去冇人，咁你會唔會好？你唔會好嘛？你求咗係嘛？離苦嘅方法，你要用，你要食先得㗎嘛。而家你問我點解用得唔好，而家咪教咗方法俾你咯，係咪？好啦，香港而家成個環境係咪民怨沸騰？係嘛？你覺得好唔滿意，好多嘢都好似係好唔合你心水咁樣。你成日都會聽到有人講啊，係啊嘛，係佢唔啱啊嘛。嗱，呢啲咁樣嘅言論，無論係你喺餐廳酒樓又好，係咪？地鐵巴士又好，行街睇戲食飯都好，你總會聽到係啊嘛，係佢唔啱啊嘛。如果以上呢句説話係佛弟子講出嚟嘅，你枉為佛弟子，響諸佛菩薩面前睇大家都係唔啱㗎。你而家喺輪迴裏邊受苦，請問係唔係因為你唔啱先？係啊，係真係你唔啱喎，係我哋自己過往嘅業因使然，我哋喺輪迴裏邊㗎喎，係嘛？如果你講得出嚟，係啊嘛，係佢唔啱啊嘛，你仲好似覺得自己好理直氣壯咁死火啦。你嘅我執心遮咗你雙眼，你係真係冇將佛法去用出嚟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二樣嘢點解決啊？佢都真係一個境嚟喎，會令到我起心動念喎。你咪將心比己咯。頭先我講話佛陀教你，你咪去諗下咯，易地而處。而家係啊，真係嗰個人唔啱都好啊。你係調翻轉，如果佛菩薩覺得係我哋係咁啊，眾生個個都係因為你自己唔啱，你先會痛苦嘅。係咪？觀世音菩薩普門品係咪？你自己多貪嗔痴，你去求佢，你可以少貪嗔痴。你遇到乜嘢災難嘅時候，咪俾火燒、俾水漂，你念觀世音菩薩嘅名號，佢嚟救你，係咪？菩薩都救你，菩薩都渡你嘅時候，你咪學下菩薩嘅可能1/1000嘅慈悲心，你去學咯，係咪？好啦，你又諗下個果報咯。所以話點解你又學法花嘅法門，你就學到你慢慢增長嗰一念慈悲心。而嗰念慈悲心從邊度建立㗎？係從眾生平等嘅佛性嗰一處去建立。如果你能夠從呢一念心去開始，慢慢去踏入嗰個菩薩嘅修行嘅次第，你就係真正嘅佛弟子。次第係咩？我哋從自己開始慢慢解決，改我哋嘅習氣，然後咧希望易地而處去視眾生平等。好啦，然後我哋自力充盈，利他則多。我哋自己可以搞掂一啲嘅小部分，我哋有智慧，我哋有能力，我哋有善因緣，我哋可以學慢慢去度眾生。所以菩薩嘅次第係咁樣行，唔可能話我第一日踏入佛門我就話我學到眾生，學緊，但係學都有唔同嘅階段。好啦，所以我哋希望咧，大家從法花嘅菩薩行持裏邊能夠感恩諸佛菩薩嘅慈悲心。我哋希望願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。阿彌陀佛。